家先嚟㗎，冇咗你。你哋唔好嘈啦，三隻嘢橫掂都唔紅啦，等多陣啦，真係。咁你個兄弟夠開紅館啦，你咪又喺度。都係兄弟咯，我女仔嚟噶嘛。我終於到啦。當咗 Anna 落嚟。哇，好靚啊！咁搞錯啊！睇到第一篤你話靚，你個人咁樣㗎，哇！抵你唱嚟唱去都係咁樣㗎，抵你。咁你個兄弟夠開紅館啦，你咪又喺度。都係兄弟咯，我女仔嚟噶嘛，咪係開紅啊，你自佢啦。喂，而家先嚟㗎，冇咗你。你哋唔好嘈啦，三隻嘢橫掂都唔紅啦，等多陣啦，真係。做咩？而家嚟呢度做乜鬼啫？㗎佢哋。喂，但係呢度幾特別，我發佈會啊，你發佈會有人嚟嘅咩？頭先有好多人嘅，而家搭場。你唔好以為我講咩故事就咁樣啦，話有好多人啦，我實睇到啦，真係。啊呢度咩地方嚟㗎？呢度咧係專係聽黑膠嘅，賣嘅，咁亦都可以聽嘅。咁你會見到咧側邊咧會有啲唱盤嘅。咁用唔用得㗎？用得嘅，前面都會仲有一欄，因為今日搞 event 啦，咁所以咧有啲嘢就拎走咗。哦咁但係咧，其實咧呢個地方咧有啲房啦，啲房我嚟做乜嘢啊？啲房又有分類唔同嘅音樂啦。好多副鬼喂，喂，買得啦，嗱，即係講真啦，有啲歌手唔紅係有原因嘅。阿偉雄咁樣去到邊度就撐明你啲嘢咧，咁啊呢個就係個原因啦，撐得行啊！好歌冇用㗎件事。喂，睇呢個好似係我出嚟睇啊，個樣好正喎。呢個咧係咪真係古董啊？定係復刻啊？係古董嚟㗎，因為咧佢就咁擺喺度啊？唔知幾多年啦，咁佢話咧呢個係一嚿咧用成個膠咧係冇接過嘅，咁呢嚿係一嚿完整嘅膠。哇！我要講英文啊，大佬 ，hello and goodbye 咁就走咗啦。哇！呢個就係老細啊，係咪啊？ Is from 1962. Huh? It was the very, very first egg chair in this shape of its kind. 所以佢有嗰啲喇叭喺度啊，又成啊咁樣噶，啊，仲要罩啊！哎呀，原來有罩噶，以前我哋睇嗰啲係冇罩噶嘛，加大罩，你等我戴一大罩先。坐唔坐到㗎？唔會爛嘅，it won't break。應該冇。跟住有咩啊？係，嚟。哦，OK。個感覺真係焗住啲聲喺裏邊，等你容易聽喎。好似整嗰啲節目咧，個廁所嘅。同埋原來人哋呢度有喇叭㗎。係啦，咁咧阿 Rob 咧就喺度嘅music librarian 嚟。哦。係啦，佢係所有嘅音樂佢都會知道啦。即係賴生，music librarian 咁啊賴生。係賴生。係啦，咁呢度所有嘅音樂佢都會識啦。咁佢嘅碟啊等等嘅嘢咧，你同佢傾啲咩音樂嘅嘢咧，佢都可以同你答到嘴嘅。哦，You are the friend of the old lady。 Yes. Old lady。